Hello 各位，我叫積積，多謝你睇呢條片同埋訂閱我。因為我太忙啦，好耐冇出片啦。今次帶大家嚟深圳食鐵板燒啊，睇下我食咗啲咩啊！今次我哋一行4人呢係大眾點評呢就嗌咗呢一個4人套餐，另外呢就嗌咗一個海膽炒飯同埋一個河蝦仔嘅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呢啲積積周圍食嘅生活短片，請記得訂閱、分享、讚好同留言。希望唔使再等咁耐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